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戰佛。今日抽卡啦，好無聊。大家見到我個靚仔 AC 都唔係好多石頭啊，咁啊抽下卡，抽兩抽，好有節制咁抽兩抽。第一抽抽卡，好緊張，一定係白金啊！白金，哇！開口中啊，白金啊，冇講麼？冇講麼？冇啊！屌，呂布到嘅呂布，咁啊再抽到抽啦！白金，肯定又係白金啦！白金，兩抽白金，講麼？屌廢類，好啦，兩抽白金，既然抽得咁開心，咁咪抽到獎啦，係，仆街，係第三抽白金，哇搞咩咁啊？咁多白金卡嘅，哇暗九，又唔好開心抽到暗九啊，咁我暗隊有九啊，咁啊。再抽多抽啦，梗係咁多白金，白金4連發4，哇我就癲啦，非常之開心，哇水瓶座，好啦冇石頭啦，好開心咁抽到4抽，哇搞咩啊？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